珠海主城區99平方做4房2廳2衛嘅戶型，你就話夠唔夠實用啊？最重要咧，佢仲要係南北通透雙露台啊，夏天都唔使開空調啦。首先從我哋嘅入門開始講起，玄關位呢度有一個換鞋嘅位置，好方便啊！燈光同埋鞋櫃咧都係做好俾到你嘅。右手邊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，人來客到嘅時候咧，你都唔會話擔心隱私性嘅問題。呢邊就係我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廚房嘅3件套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，搭配埋我哋呢個推拉趟門。今晚你想食西餐定係中餐，任你揀啦。兼且我哋呢一個戶型咧，佢係一個動靜分區嘅設計。首先就過嚟睇下我哋嘅房間先，呢度咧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，對面咧係我哋嘅公主房，採光咧都係好好嘅。最嬲尾講翻我哋嘅主人房，都係做咗個套間嘅設計，搭配埋我哋呢個衣帽間嘅同時，再配埋一張1.8米嘅大床，都唔會話高得細噶。咁喺珠海主城區呢一套99平方米嘅4房戶型真係好搶手噶。如果你想過嚟睇樓嘅話咧，就快啲聯繫我啦，我係可怡，下期見，拜拜。